喂，大家好，翻到二日論壇嘅時間，本節目收聽方法就訂閱我哋 YouTube channel 或者 follow Facebook page 留翻即真動態。咁另外我哋都有 Facebook group 同埋打賞系統，咁大家可以透過呢個 PayPal 嘅捐款贊助嘅節目，就係呢個 PayPal account Mr.May1999@gmail.com 就 MLMAID1999@gmail.com 嘅。咁另外亦都有可以透過呢個銀行入數啦，咁就係銀行戶口就麻煩睇翻 Facebook page 嘅置頂貼嘅公告啦。咁大家我介紹翻之先，大家我係 CY， 另外亦都有呢個嘉賓啦，就係呢個包子啦，咁啊。係啦，咁啊，大家望到都知啊，就因為今日咧，阿粟米又唔喺度啦。咁至於佢忙乜鳩咧，我都唔係好清楚。佢都係臨急臨忙同我講話，今個禮拜嚟唔到咁樣。咁啊，佢同我講嗰陣，即係叫我準備啲嘢，佢已經話佢自己嚟唔到噶啦。咁就真係唔好意思啦。咁最近都不停咁開啲雜談環節嚟揼波鐘啦，因為本來定咗啲題目就諗住等埋粟米先改，點知拖咁耐仲未做到啦。咁真係唔好意思啦。例如咧？其實就係《聖歌傳》啦，講咗好耐，想講《聖歌傳》，《聖歌傳》真人化，想借個機會講拖到而家，可能到時真係出咗陣先，得閒嚟講啊咁家產。咁但係其實都唔少話題想講嘅，咁所以都都未至於太即係都唔係話浪費咗啲時間嘅。咁話說今集咧今集就一開始就先想講少少自己台啲嘢，同埋講少題外話先嘅。咁就第一就係想講翻我哋二集論集就有個 Telegram 嘅 group 啦。咁但係就之前講到其實就小圈子嚟嘅，淨係得某啲人喺裏面啫，亦都唔多。咁同時我亦都想再喺度強調翻，因為我開始發覺有啲人就潛水啦咁樣。我唔知你係太忙啊，因為都好多人都話屌你唔好開少一陣就幾百 message 咁樣，話屌即係可能開少一日就千幾 message， 咁可能你話跑好辛苦咁樣，亦都跟唔上個節奏，可能會有呢個狀況。咁但係如果你會 miss 得咁嚴重嘅，咁可能呢個 group 唔係好啱你啦。第二就係我都講過咁樣，呢個 group 某程度上嚟得嘅，至少係我認得嘅，我識你嘅。咁如果你唔出聲嘅，咁我就覺得咁喂即係會有佢好似個 group 裏面有個人唔知做乜鬼喎，唔出聲匿埋喺耳邊咁樣。咁我會有少少擔心，咁所以我就提醒翻大家，如果你喺個 group 裏面而你好耐冇出過聲呢，咁我就建議你最好得閒上下水。咁如果唔係呢，可能我就會踢咁啲人走，因為真係都係嗰句啊，我呢 CY 呢就好喺網上就好小心嘅，我呢就唔會對住一啲我唔係太熟嘅人去講太多嘢。咁所以如果個 group 有啲我真係唔係好熟、好少表達自己嘅人呢，咁就真係唔好意思啦，可能一陣會即係掃一掃啲人走咁樣，咁大家自己留意下啦。咁另外咧就係想講翻少少時事，雖然都過咗一段時間，就係我見最近呢一個所謂嘅同志嘅話題又炒翻，因為最近有個遊行啦。咁話說呢個同性戀問題咧，其實都問邊同呢個宅格呢都有少少關係嘅。咁因為同性百合啊，Uli 同埋 Uli 係百合啦，長尾就係 U 白啦，白啦，即係長尾就係 BL 啦，咁樣百合就 GL 啦，咁樣咁都算係同宅界有關嘅，尤其是係最近有咁爆嘅呢一個嘅 Uli on Ice 啦。咁聽講係直頭係毫不掩飾咁樣搞露骨啫，比較露骨啫。即係有陣時你就算其他 BL 作品可能都曖昧下。即係動畫啦，咁樣漫畫就要幾激烈有幾激烈啦，屌你老母嗰啲玩埋唔知咩 play 都有可能啦。咁呢個一陣再講少少。咁所以同性戀話題都係創作嘅其中一個主要啦。咁話說咧，我想講少少嘢啫。咁因為始終我做網絡節目，咁其實都算係一種表達自己意見嘅人啦，係咪？咁我都覺得我都想講少少一啲睇法嘅。咁呢，話說呢，就不過今次我哋講少少鳩話，因為我就正反兩邊都有嘅。咁當然我亦都唔係啲咩人咁樣，冇話講一句就可以令到佢成即係所謂嘅平權定唔平權啦。但係好簡單講啲淺白啲嘢先。點解會同意？即係可能佢哋最 basic 嘅要求就係所謂嘅同性婚姻啦咁樣。
咁同性婚姻有一個好重要嘅嘢，就係如果你冇一個合法同性婚姻，你就會有好多社會上嘅地位同埋社會上嘅一啲嘢都做唔到嘅，即係例如你冇婚姻關係，一啲福利啊，一啲所謂嘅親屬關係啊，例如如果佢突然間撞咗車之後，邊個可以幫佢簽紙做手術唔做手術啊，又要親屬關係啊，你如果唔係佢合法上嘅老婆或者老公，即係配偶嘅話，你又唔可以幫佢簽一啲嘢啊，唔可以繼承遺產啊，唔可以去申請福利啊，咁呢啲就係講社會上嘅福利，所以一啲即係最簡單一句就係，如果話咩你哋想結婚，你哋同居咪得咯，都係一張紙啫。呢個完全係戇鳩嘅説法嚟，咁呢個係 so call 叫做支持嘅論點啊。咁但係反對論點都有嘅，咁即係有陣時我都好中意一來我好中意睇啲美國嘅一啲 talk show， 一啲所謂嘅 night show 啊，咁樣即係電視節目嗰啲咧，咁就又會有啲名嘴喺度講嘢啦。咁我見佢哋好多時候都會講，例如佢哋撐同性戀，不過其實有啲就嘩眾取寵，所以講啲嘢又唔使太認真。但係我都稍為認真下，例如有啲人講到話啊，但係人哋 gay 人哋 lesbian 又關你咩事喎咁樣咁，然之後可能有啲人就會話咁如果係咁，我點樣教導我個仔咩男同男人戀愛，女同女人戀愛，之後佢又串鳩人哋。即係嗰啲 talk show 就係會咁樣，我自己講啲例子出嚟，然之後再反諷翻啊嘛。咁佢又話咁係你唔識教仔啫，咁樣關我撚事啊咁樣。咁冇理由因為你唔識教仔而搞到人哋唔可以結婚，唔可以戀愛咁樣。咁但係我又要講一句喎，因為咧所謂 LGBT 咧，咁即係呢一個嘅lesbian 啦，G 就 gay 啦，B 就係咪雙性戀啊？唔記得雙性戀點讀啦。同埋呢個跨性別者啦，即係 transgender 啦，即係變性人啦咁樣。咁好啦，如果係呢個狀況下，即係開始你要分類呢4種人嘅話，咁你就意味住衝擊呢個嘅傳統觀念。我唔係講傳統觀念係一夫一妻或者一夫多妻，即係有啲人會串鳩你。其實傳統係一夫多妻啊，或者傳統係人哋10幾歲就結婚啊，好似阿李朱中山咁樣。我唔係講呢啲，我嘅意思係話傳統觀念就係例如。呢個世界上有男廁女廁，咁係咪要整多個跨性別者廁咧？係咪要整一個基廁咧？咁好啦，咁然之後你話到，咁你基還基都係男人一個入男廁咪得咯？喂，咁但係咁樣喎，如果有一個基嘅入嚟，即係我冇歧視嘅意味啊。咁但係如果有一個基嘅入嚟男廁，對於佢嚟講嗰個係咪一個樂園咧？就等於一個鹹濕佬入女廁係咪等於一個樂園咧？咁如果係咁，咁咪變咗益咗個基佬咯？係咪？咁然之後你話喂咁。大家都係男人，你俾人望一望，你蝕咗咩？喂，你呢句都可以用喺咁你係女人，俾男人望都係蝕咗咩？即係你變咗好似所謂嘅望咗係咪少咗忽肉咧？又咁啊變咗無了期嘅爭拗啦，係咪先？咁所以即係我呢度就講鳩話，即係平時我就唔中意各打50大板，但係今次就係因為呢一個話題真係太撚複雜咧，咁我就唯有各打50大板，就係其實撐同埋唔撐都有一定嘅原因，一定都有一個道理喺度嘅。係咪？咁所以咧就借呢個機會講一講啦。但係咧，我個人咧就唔係咁絕唔絕種嗰啲就唔講啦，因為屌人類都做咗好多嘢可以令到自己絕種啦。但係睇下幾時報。你有男有女唔生仔都照絕種㗎，唔關事。所謂咩草食男啊、性啊咁樣。唔係，但係我意思係，如果你真係要所謂嘅同志平權咗之後，你後面仲有好多嘢跟住要 follow。例如係你教女好簡單，就同佢講唔好亂跟，即係唔好俾啲怪叔叔帶你走啊！咁但係原來依家開始你要正視呢個 lesbian 問題，因為姐姐可能會有怪姐姐帶走你喎。可能例如依家男廁可以男人去打掃，或者女亞視唔去打掃，但係女廁永遠都唔可以男人去打掃。咁好啦，咁女同性戀可唔可以打掃女廁啊？男同性戀者可唔可以打掃男廁啊？跨性別者又應該入男廁定女廁咧？咁你就要諗呢啲啦，係咪？咁所以就即係一來就係大家如果要撐定係唔撐，你係要諗清諗楚，你唔好一句覺得咁佢係處於下風，佢係雞蛋一邊就即撐咁樣，咁你都要諗翻其他嘅問題啊！咁即係個議題其實係乜嘢啊？個議題咪就係我睇時事，我唔睇。其實就總之就係同志平權啦。佢有同志平權。同志平權。我下次咯。咁所以我就即係我都無謂再去講一啲咩人生落嚟就係男配女咁樣，即係呢啲我都費事講。但至少淨係喺社會上、喺教育上、喺定義上已經大兩把問題。咁如果未有好完善嘅解決辦法嘅時候去
做呢一樣所謂嘅承認同性呢樣嘢，你要諗翻就係佢唔係一句嘢咁簡單，唔係一句話咁好啦，俾你結婚啦，就即刻所有迎刃而解，係未必嘅，係咪？咁所以最後就結論都係我唔係啲講鳩話嘅節目啦，我即係例如我唔撚會亂咁講句又當係咁樣，咁之後要大家聽我講，我都係提出翻就係如果大家要撐定唔撐都好，最緊要有呢一個嘅批判嘅思考，係咪？咁所以即係一陣間我哋講嘅嘢都需要講啲批判嘅思考，所以一開始先嚟個熱身，就係同大家講，無論你撐定係唔撐，都要有道理先至得嘅。咁即係例如我其實係處於中立嘅，一來就我唔撚係啦，即係我意思係我唔係基或者唔係咩雙性戀啦。咁但係我就算要撐佢哋或者唔撐佢哋，我都唔會就咁鳩講一句，屌你基乜撚嘢啫？即係我唔會咁撚戇鳩咁講一句咯。我係要有道理，撐定唔撐都要有道理，係咪？咁好啦。呢樣嘢講完啦，咁其實入翻正題啦。咁話說咧，就係想講翻呢一個 live 嘅文化咁咧。先講少少前提先，點解會激起我講呢一句咧？第一就係因為我身邊嘅粟米咧，咁就會跟佢 live 啦咁樣，咁成日睇佢 Facebook 又成日噏埋晒啲戇鳩嘢啦，咁樣講埋晒我唔撚明嘅嘢啦。咁而且最近亦都有件事喎。咁就又可以稱之為所謂擦出國際啦。咁就係呢一個日本有一位日本人嘅 Twitter 咧，就批評咧，其實都批評噶啦，就批評台灣嘅一個演唱會。咁講，首先就係有啲比較貼身嘅 event 出咗嚟啦，就係有個 event 叫台灣 Nissan 啦，咁就最近搞咗啦，12月嗰陣。咁咧，因為陣容鼎盛嘅關係咧，係有日本人去嘅，簡單啲嚟講，所以日本人去完之後翻嚟嘅感想咧，就打咗上 Twitter 啦。咁打上 Twitter，即係裏面咧就基本上，即係總結嚟講，就其實係所謂嘅屌鳩台灣人嘅。咁但係當然嗰個會場唔單止只有台灣人啦，咁但係佢去台灣，咁佢就成日喺文中裏面提到台灣人啦。咁但係喺呢個之前咧，就先講件冇咁重要嘅先，就係話說咧，好似連喺嗰個。你哋稱之為 DD Live 喎，即係我就所謂嘅鸚鵡學舌嘅啫，我都即係呢啲 terms 我都咁啊！如果有錯請糾正啦。咁 so called 叫做呢個 DD Live 咧，咁就好多人啦。咁裡面可能會有啲響當當嘅人物啦，又或者可能嗰個人因為某個作品太出名而佢代表咗嗰一樣嘢啦。咁呢一樣嘢就係呢一個係 IMA 啦。咁麻煩包子介紹一下裡面有咩人物係屬於嘅 IMA 嘅。sorry， 等一陣你想我盡量講啲咩啊？你講出演人。我簡單啲嚟講就係呢個等陣時我都要查翻。提一兩個出名啲咯，或者嗰個 IMA 即係 Cinderella Girls 啦。咁當然就最主要係 Adomasa 啦。咁Nissan今次就咁，因為之前動畫化過啦，咁就。叫做今次過第一次海外啦，咁所以就去咗台灣啦，係啦，最主要就係咁啦。咁其餘仲有一大堆聲優啦，簡單啲嚟講就係。主要有邊幾個咧？即係關於 IMAX 嘅。IMAX 嘅聲優就用翻 IMAX 名義嘅，咁有大橋彩香啦，都係嗰啲啦。跟住等一陣我揾緊，其實就揾緊，係啦。係好。仲有。等我波鐘先。所以咧，咁我講翻成件事先，咁就係話說咧，好似有啲人鬧啲咩咧？到底好似有啲人討論到咧，就話有人喺會場上面打呢個 IMA Cycle，咁真係 IMA 最正咁啦嚇，即係我諗大家都明咩叫最高嘅咁樣，咁好似係有人不爽喎，係咪啊？即係我就作為一個局外人，其實我就咁聽，我唔明有咩問題。雖然我其實理解到嘅，但係我唔知我有冇錯啦。咁佢哋大家爭議嘅地方係咪就係所謂嘅呢啲咁嘅 DD Live？如果你個別去係唔尊重其他，過分去吹捧一樣嘢咁樣，即係好似例如以前。即係我攞翻我自己貼身啲啊！即係例如以前 NBA 係湖人制霸嗰段時間，如果你每次講 NBA 淨係講到湖人嘅話，你對於其他球隊係好唔尊重噶。你講到好似淨係得湖人打籃球咁樣，其他啲唔撚係打籃球啊咁樣。咁係咪就係呢種狀況？因為咁講啦，你踢波
就你主場 hurt 人哋，咁你喺主場就好正常嘅。但係問題呢度冇所謂主場性噶嘛，咁你冇理由淨係話支持或者又或者嗰個係國家隊，然之後你就係咁講啲咩皇馬啊咁樣嗰啲個別球隊又變咗好似喂成個國家隊咁多個有人咁做，咁就引起有人討論啦。簡單啲嚟講就係咁啦。咁當然啦，本身呢個就係就咁 IMAX Live 嘅一個傳統嚟嘅，就會最完場嗰陣嗌嘅。咁呢個係咁當然呢啲就即係所謂嘅騎劫啊。咁總結嚟講係啦，咁最後揾到名單。呢啲都唔係今次想主要講嘅話題。係，但係就借機講一講啦，因為都關同一個演唱會事嘅。咁好啦，咁最後點啊？有啲咩人啊？咁講啲聲優名出嚟打一打朵先，因為你想嗌下場？係，唔係因為其實我都唔知，我都想聽下。我個人係對聲優已經冇咩印象，我成日都講我認得寫聲優其實得輪得麻美子。咁慘嘅？唔係嘅，都有啲嘢平日如果 Cinderella Girls 嘅係有大橋彩香啦、飯田柚子啦、五十嵐裕美啦、Matsuzaki呢45隻，從唔知咩嚟，係唔識讀中文。芥川遙，跟住仲有盧婷，係 Lutin。我想講係咪有幽木碧啊？有木碧。我喺度望嗰啲樣係咪有個幽木碧啊？好似冇幽木碧喎。嗰個唔係幽木碧啊？冇碧碧喎。咁係我都見到啦。哦。有跟住另外有田所子啦、內田真禮啦、雨宮天啦，跟住Tricia啦、水瀨祈啦，水瀨祈冇去啦，係啊 ，sorry。咦，我想問乜 Kotoko 都係Cinderella 嘅咩？唔係唔關事，佢另外除咗 CG 之外，咁仲有其他人。我都搭咗落去。咦，Kotoko 我識喎。係啊 ，Kotoko 啦，咁會松遙啦，風流一生啦，唔知。OK， 好啦，咁都響當當啦。唔係咁，即係結論就係，即係呢件事嘅結論就係。一個 DD Live 乜嘢人都有嘅，但係你參加得就要尊重翻。你全場就淨係嗌某個人咁樣，咁就變咗其他人。喂，咁成個 show 我都有份演出嘅喎，點解唔嗌我個名嘅？咁就會唔尊重其他嘅演出者啦，係咪？咁即係呢樣嘢好簡單，就係一句就係所謂嘅入鄉隨俗啦。咁啱啱你話到原來原場個 IMAX Cycle 係IMAX Live 嘅傳統啦，係咪？咁你就唔好將 IMAX Live 嘅傳統變咗呢個嘅咩 Lisani 嘅地方啦，咁就變咗踩場啦。係啦。咁尤其是佢仲要 support 得by 戰鬥女子高，即係 so call 嘅白貓女版啦，女版 so call 啊嚇咁樣啊，咁樣就新嘅 idea 來自舊嘅 idea 啦。咁就更加即係你講戰鬥女子學園 cycle 都由自可，咁講 IMAX 就其實完全係唔撚拉更嘅咁咯。係，總之就有人咁樣係啦。咁有咁嘅討論啦，咁樣咁但係再多啲嘅花生咧，咁我就無謂講太多，而且我亦都係道聽途說。我見粟米成日喺 Facebook 度講，但係撚屌個淆底唔夠喺節目度講咁樣嘅啫。咁我就借呢個機會抽下粟米水啦，咁樣啊嘛，即係咁啊。好啦，咁講翻正題啦。咁就係啱啱講到日本人啊嘛，咁所謂柒出國際，咁我哋就會重視少少啦。因為最近都成咧有人柒出國際啦，係咪？咁啊，無論係出版界又好，blogger 界都好啦。咁我哋就重視柒出國際多啲嘅。咁我哋麻煩包子可唔可以講一講？因為順便講翻佢個原文啦，咁樣咁我唔識。哇！死啊！原文其實我冇見過喎。即你冇詳細睇過原文。我冇詳細立過㗎，你有冇啊？但係我唔知點俾你喎，等啊！唔緊要，我一陣過嚟睇啦。你開咗先啦。好。你約落講下你嘅見解係乜嘢？其實兩個 check 嘅啫。好啦，開咗啦。好，咁我先用中文噏先啦。咁啊，一陣間等下包子確認下我有冇理解錯啦。阿粟米又俾我。係。咁睇下我有冇理解錯啦，咁樣。咁就話說咧，就呢個都係仍然講呢個 Lisani 呢個 Live Taiwan 啦。咁就live 就自然會好 high 啦，係咪？咁大家就會有啲揈熒光棒啦，咁樣。咁就呢個日本人咧就話見到有啲都好詫異嘅嘢喎，就係原來日本嘅 Otaku 咧，咁初有啲人咧，即係佢立到隔離啲其他台灣人啦，即係佢覺得係台灣人啦，可能其實係其他人嚟嘅，唔知啦。啲畫面係咪有啲 OK？咁佢以為係台灣人啦，咁佢就話咧，台灣啲 Otaku 咧，咁就初咧連熒光棒都唔識用啊，咁樣，咁但係慢慢咧模仿前排嘅壞 Otaku 係佢講啊，話類Otaku 嘅行為之後咧，4小時之後就已經開始識嗰啲咩轉圈啊、開花打拍子啊，真係笑撚死我啊咁樣。咁然之後咧，
好啦，咁啊，我哋包子睇到原文嘅。我諗即係都差唔多就係講呢啲啦，我冇理解錯啦。冇錯，係啊。係啦，咁喂，咁其實呢句嘢都幾都完全係開火咁滯啦，因為都講到壞扎扎啦，笑撚死佢啦，係咪咁啊？咁就立大欠咁樣啦。咁就首先就有啲 terms， 如果大家係同我一樣都係 live 嘅門外漢嘅話咧，咁就麻煩先，即係我就先問一問一啲關鍵字到底咩意思啦。嗱，咁首先就係佢話一啲係稱之為壞行為啦。咁樣咩係開花打拍子咧？Saki club 即係如果你即係簡單啲講就係會咁樣拍手之後咁樣，即係本來就應該咁樣拍手啦，即係或者拍板啦。但佢哋係點樣拍？佢哋會開花哦。唔係，係由下而上，跟住去到上拍一下之後，可以開翻。咁樣係啊，冇咁誇嘅，咁直向嘅，係通常指住個出現者嘅。OK， 我要示範一次俾大家睇。OK 啊，好似即係好似游水咁樣。喂，咁係連續座咁樣，即係。係啊，佢哋。係咪咁樣咧？其實我都唔太清楚。應該話我記得係咁咯，因為最主要我平時睇 live 最多就見到呢啲 Saki Club 最多人拍手掌都係做呢樣嘢。係咪？我初仲以為好似人浪咁樣，唔知。你唔舉太高冇乜理你嘅，通常就。唔係咁諗下，如果向前插都可以接受嘅，插親前面但係唔知點解要拍咯，我唔明。OK， 咁呢個第一啦。咁第二就係話攞住啲熒光棒轉嚟轉去啦，咁樣咁即係乜嘢啊？即係Otage咯，或者係所謂嘅風，我哋香港我朋友叫開嘅所謂風火輪。係咁點樣風火輪咧？咁樣即係咁樣，你攞兩支筆或者成係啊。我有支棍喺度㗎，我有支大棍喺度啊。不過你唔好整爛佢。即係咁樣啦。係啦。咁如果你有咩意義咧？請問如果你拍咗 UO 之後咧，咁你如果好興奮咁樣咧，咁就可以遠距離都見到你好興奮啦。哦，即係。如果係橙色好光，就我聽粟米所講 UO 就係咩 Ultra Orange 係啊，咁就真係超級橙啦咁樣咁啊，即係字面上意思就即係超級光。咁兩支超級光嘅嘢咁轉下轉下就會好明顯啦，好似絕地武士咁樣啦。咁 OK， 咁呢個行為係壞嘅。點樣講壞咧？但佢話壞㗎，唔係我哋講啊。佢話啲壞Otaku會做，我就覺得好怪咯。我係咁諗咯，我係覺得。好怪啊！包子哥做乜嘢？係咯，做乜嘢咧 ？OK， 即係總之係意味不明嘅行為啦。咁好啦，如果佢就咁講轉圈呢樣嘢，應該就只係指呢啲，即係就未到Otage嘅，因為你喺個位度裏面咧，應該係做唔到Otage嘅。係啦，咁咩係Otage咧？咁話說我哋又攞台灣嚟做個例子啦。咁因為呢條片都好出名啊，麻煩包子去出畫面啦。咁但係又冇聲，大家只要望到畫面就知道個精髓啦。睇下我哋串一次俾大家睇下。喺度。係咪咩 make fire 好啦，咁即係呢啲就係Otage係嘛？少少啦，咁當然有啲，但我見有啲動作其實上網睇翻唔少片都係有類似嘅，都係有制式嘅，係。哦，係啊，係啦，咁啊，大家大概望到咩係所謂嘅Otage啦，咁樣咁就動作非常之激烈啦。咁啊，試下會唔會做啊？試下會唔會做啊？有人打賞我做，大家聽到啦，OK 啦，唔係，不過睇埋佢最勁嗰個先有，好似捧起佢哋㗎嘛。唔知喎，我冇睇過其實條片。所以戰鬥歌你明？我有知嗰條片，但我冇特登撳入去睇。唔係，亦都為此我不停咁樣將呢種行為稱之為戰鬥咁樣。雖然粟米一糾正咗我幾次。呢種行呢個叫唔叫風火輪啊？唔係啊。但係我想問啊，呢種又唔會用熒光棒㗎係嘛？佢哋冇攞啫。咁係咪因為會場唔黑所以唔會用啊？應該都係啦。咁如果冇乜位置，費事卜到。如果呢個係黑媽媽嘅會場，佢哋就會用熒光棒㗎係嘛？正常都係嘅。OK。係啦，所以Otage通常如果你見到上網有片啊，咁當然好多人拍片自己即係做啦。即係見啲天黑黑喺街邊度做。天或者喺即係天黑喺公園咁戶外容易睇，或者喺間房度閂下燈做都有嘅。OK。咁啊。唔係得啦 ，OK，唔係，好似捧起啦，好似準備捧起啦，我哋飛啲啲啦。
係啊，哇！其實我都唔知做緊啲咩。原來一 team 嚟，即係呢個動作冇佢哋係 team 嚟嘅，但係我唔知佢哋點解要咁做啦。當然我唔識啦，因為我真係唔清楚啦。我知道有件咁嘅嘢啦，咁佢哋實際會做啲乜嘢，我就唔睇清楚。好啦，咁 OK 啦夠啦，到我諗可能大家少碌地啦。如果未睇過嘅話，咁睇過就可能咩啦。咁好啦，先 OK，粟米佢應該係粟米嚟嘅。咁粟米就即係有陣時都會。即係我問粟米啦，點樣去分嗰啲行為？因為我自己不停咁睇粟米講咧，即係之前都有幾個節目講過啦，就係有本來佢哋睇啦，就有打 call 啦。咁打 call 同埋Otake又應該點樣分咧？基本上 call 其實得啦，收咗佢，唔想再睇。應該咁講啦 ，call 本身 call 即係 call 呢個字應該係個 call and response 嘅全體嚟講。response 即係理論上係你做反應俾台上睇，即係叫做即係有啲歌，例如如果你講最大路就即係 Jam Project 啦，即係如果你寫下嗰隻叫咩咧？阿江嘅話咧，唔係阿江咧唔記得。model 係總之 model 咁，你會一齊嗌 model 啊，呢個最基本嘅跟啦。可能都會對支咪，大家一齊唱。係啊，咁呢啲大叫位通常有啦。咁另外嘅話，如果因為去到都比 IMAX 比較開始盛行，因為本身 IMAX Live 先開始多人做同埋接。官方承認啦，咁當然最主要呢樣嘢啦。咁有啲資料俾大家睇下嘅。係啦，咁就令到即係通常如果你唔入歌咁嗌 high，咁就循例大家俾節奏啊，或者做反應諸如此類都叫做 call 嘅。咁理論上咧要做嘅通常最多都係拍手同埋揈熒光棒之類嘅啫。咁佢揈係會咁樣睇歌啦，咁左右揈又有，咁最常就係咁樣啦，係啦，咁樣係啦。OK。咁樣係啦。呢就係 call 啦，係。呢就係平時我哋用開叫開嘅，即係冇乜正式稱呼啦。咁我哋最後統稱咗佢叫打 call 啦。OK， 打 call。係啦。咁打 call 可以用喺咩位咧？即係 live 就得啦，拉就做得啦。係啊。咁如果啱啱嗰種狀況咧，其實你好多路人甲月餅嗰啲地方，可唔可以咁樣玩咧？其實好坦白講，我覺得就 OK，因為有三個唔互相大家啫，你又唔阻到人，即係你唔會阻，即係嗱，咁我他機點解會話成有問題又或者有個負面印象係啊，就係因為佢啲肢體動作好大啫，純粹就咁，所以打 call 就都仲喺個 box 裏面咁都係啊。咁理論上你揈棒都係唔會左右喐噶嘛，即係阿思雅而家揈棒你唔會理論上唔會過到左右位噶嘛。係啊，會咁樣啦。係啊，係啊，咁樣啦。但係你做卧榻嘅，你知啊，佢哋又會咁樣左右揈啦，或者啱啱望到都好似融合咁樣。係啊，或者打圈啦咁之類嘅嘢啦，咁就都所以就唔係咁。但係另外都因為有陣時我就見咧，啱啱講可能都提到一啲分別，就係例如有偶像組合啦，咁啱啱我就用 AKB 嘅例子啦，咁有 ACG 嘅所謂 so called 2.5次元組合啦，唔係嘅偶像啦，咁就可能 I'm My Love Line 或者 Wake Up Girl， 又或者都係嘅，係嘅，算唔算？係都係嘅。係啦，咁然之後仲有一款咧，就係其實純粹就係 pop 嘅，咁即係例如我有陣時上網睇啲演唱會，例如睇TM Revolution 咧，即係西村貴教，我見啲人淨係彈下，佢哋唔會有熒光棒，唔會有咩道具嘅。咁純粹用唔用熒光棒有好多原因嘅，咁最大原因有機會就係俾會場撳咗啦。哦，咁有嘅係有會場係撳，甚至用熒光棒嘅。咁當然有啲歌就唔太適合入 call，或者係啦，其實 TM 啲歌好難入 call，我覺得。哦，咁樣㗎？你覺唔覺啊？但係西村啲歌咁激昂都 call 唔到嘅咩？就係太激昂。哦，咁。唔係因為我真係唔知，我唔知。係啦，我以為西村啲反而就即係西村貴教。如果你可以普通咁嗌嗨咁就其實又冇乜，又唔算 call 嘅。唔係唔算 call，但係冇乜即係唔會太大花神。哦，咁就普普通通。即係冇花神玩。係啦，咁就所以唯有打彈下嘅啫。係啦，唯有嗨嘅啫。OK。係啦。好啦，咁即係咁 pop 嗰邊就先唔理啦。咁就雖然西村都唱好多動漫歌咁樣，但係咁佢就其實都係都闊啲啦，pop 嗰邊嘅。咁好啦，咁翻嚟啦。咁樂壇係喺 AKB 嘅 live 都容唔容許咧？我哋問呢啲問題，就算我唔係 AKB 粉啦，我唔太清楚啦。樂壇係最主要發源地應該係偶像團體組合。
即係最舊，所謂最舊就應該係啦。哇，數到咁前啊！係應該嗰個位開始發源就唔係 AKB 嘅，因為都有歷史㗎啦。你蘇米話冇提 mix 係乜嘢？一陣再講，我提一提啫。mix 都係差唔多嘅嘢。OK， 好，一陣再講。係偶像嘅嘢啦。最主要係我都唔太清楚啦，所以我唔太方便講。我哋繼續講 Morning 娘先。係啦，咁咧佢哋嗰陣時，首先本身 Morning 娘啲歌都大量嘅 response 啦，即係大量嘅，例如佢會嗌一段嘢，跟住又跟住一段嗌啦，即係好多嗌嘅就唔係 out of 一首歌，即係正常呢一首歌就歌詞唱落去噶嘛。但係如果你去到偶像嘅層面，有陣時中間會加啲台詞，因為 Morning 娘自己會有好多台詞啦。對面得散，唔知乜。係啊，或者咩卡哇伊咁樣嗰啲咧，係啊嗰啲。咁但係呢啲又歸唔歸類阿粟米提到嘅所謂奇聲咧？奇聲就之後嘅嘢。O.K. 奇聲又知，哇，好多嘢要學啊！我哋咁。同埋呢啲單詞嘅嘢啫，形容現象嘅啫。係。咁最主要比較有趣啊，定係比較得意嘅咧，就想講我他嘅呢樣嘢咧，就啱有啲係啦。以前咧，就算有人玩咧，個問題咧冇咁出嘅，因為玩嗰班人咧係識得喺幾時玩嘅，即係專業嘅。係啦，應該咁講。追星都要專業嘅。應該咁講啦，嗱我以前去過嘅一次就係講緊啱啱10週年啦，唔係冇人玩，係有人玩嘅。但係咧嗰陣時點解我會知道佢哋玩咧？因為嗰陣時我急尿想去廁所，咁嗰陣時咧喺個球場入面嘅。咁球場你知最頂有啲通道俾人行㗎啦。佢哋喺嗰度玩。係啊，跟住佢哋就會喺嗰度玩。咁我哋行埋喺二邊玩都 OK 喎。係咯，咁其實佢哋就自知唔應該喺大庭廣眾玩。係啊，或者有啲人會企出樓梯度玩，咁佢哋自己撲親又佢哋自己試，但係佢哋唔會阻到人㗎嘛。已經冇克制喎。係啦，咁我都見過嘅，即係或者有啲人大動作，佢知道自己要玩盡啲，咁佢就出行出，唔係留喺個位度玩。咁再唔係就，雖然我唔知得唔得，但係。如果要玩，不如可唔可以買9張飛咁樣整一個？你買到應該得嘅，你買到嘅話，整一個空格出嚟俾自己。咩不嬲都話㗎，你睇戲，你睇覺得驚前面嗰人追住你，你買埋前面嗰行。買成行，到時標童上身都冇人理你啦。OK，咁好克制啦，係。我見過係有咁嘅，即係我自己親身經歷就見過咁啦。咁好坦白講，佢哋阻唔到人，我就覺得真係冇傷大雅。即係我睇表演咁，我望台啫。咁。最多睄眼見到揈下啫，咁大家咁你 high 我都 high 㗎啦，咁大家開心嘅啫，最自在開心嘅。但係如果你企喺隔離度，係咁阻住我，撞到我咁樣，咁就唔知啦。師兄你冇去過，你唔會咁諗啦。應該會有危險啊！佢嗰種動作係啦，最主要同埋其實講緊個問題，我覺得啦，個主要問題係講緊真係有危險呢樣嘢。就算係講緊 live 都好，即係就算講緊你要俾你叫 call，即係俾你打 call 都好，都講緊係唔好盡量唔好跳得太高啊！係因為你安全問題而唔係講緊咩？係咁即係就算真係你自己仆親冇整親人都好，抬你出去都麻撚煩啦。係啊。咁呢個 OK 啦。我他嘅即係我他藝咧，咁其實就。我以為你會準備埋其他我他嘅片嘅。我得嗰個就咁，嗰個最經典咯。嗰個最經典。唔係咁，其他啲我唔知佢哋嗰啲好似真係一團人咁樣做，莫費事攞人哋啲片啦。要講一啲比較得意嘅嘢就係咧，咁去到近年嘅偶像組合啦，咁班粉絲越嚟越狂熱啦，狂熱程度咧，大家可以由 AKB 大家最容易見到嘅 AKB 見到啦，先就會不停買 CD 啦，或者不停去握手會啦，諸如此類啦。咁佢哋喺 live 度或者某啲地下組合，即係地下偶像嘅組合，即係比較點樣講好咧？地道少少。Independence 啲啊。係啊，咁樣。獨立啲啊。係啦，咁嗰啲組合咧，通常佢哋啲粉絲咧都有一種，即係我自我認知啊，淨係識 Fiber 嗰個叫 Fiber 同埋 Sunda 咁嘅。Fiber？總之佢哋係啊，佢哋去到唔係係啊，總之係嗰個 Fiber 啦，但係唔知買唔買啦。總之佢哋會喺入 chorus 之前會咁樣嗌 Fiber 咁係啦，咁會有啲。但係呢個煙足嘢啫，佢哋自己圍內嗰啲係啦，即係整上起9至17歲咁樣啫。係啦，咁就問題係佢哋都真係嗌得好誇張嘅。如果有去過 C3 定唔知動漫節，我唔記得，好似動漫節。
嘅話咧，有見過一隊地下偶像組合過嚟香港咧，就叫做假面女子嘅。咁香港嘅fans定唔知日本啦，咁當然係有班 fans 啦。咁我嗰陣時咧，咁我就喺出欄內啦。咁我因為等之後木有意啦。咁咁咧我就見到班 fans 真係好誇張嘅，即係啲嗌叫聲都真係好係啦。咁係咯，我就即係點樣講，我就少見啲啦。咁我就叫做開下眼界啦。咁 OK 係啦，就呢個 Tiger Fiber 係你揾到啦。Cyber 係啊，粟米提供嘅。粟米提供 yes。Cyber Fiber Tiger Fire Cyber Fiber Tiber 係啊。呢個就係所謂嘅 mixer。乜撚嘢啊？得啦，阿 C Y 係咁，係正常係呢啲反應。我哋可唔可以創個以下論責專用啊？你諗下落乜把乜把乜牙乜牙咯？或者不停咁樣同音咁樣接落去。我估係咁啩，接龍啊！你試下作咯。可唔可以 C Y？ 唔好聽喎，要好嗌喎，你嗌 Saber Lancer 咁樣。OK， 我哋慢慢再諗下。OK， 咁唔係咁，其實本來我都聽完，即係之前都同粟米噏過下啦。其實都有個結論嘅，就係其實因為以 CY 外人啦眼中嚟計，其實點樣睇呢樣嘢咧？唔係，我就覺得樂他藝其實就應該就唔撚使討論嘅。其實理論上都唔喺大庭廣眾做嘅。我會將佢定義為類似嗰種所謂嘅極限運動啦。咁即係如果大家有睇片，即係所謂嘅喺啲屋頂度跳嚟跳去啊，咁樣喺埲牆度彈嚟彈去，然之後跳上個禪縫位啊，咁樣或者喺屋頂度跳落嚟啊，咁樣。咁其實我會咁樣稱呼係咩意思咧？就係你攞嚟拍片就好啦，唔可以大庭廣眾做啦。即係可能你啱啱都講到啦，極限運動啲人其實都係拍片咁樣喺屋頂飛嚟飛去啫嘛。你好少可見佢喺你屋頂飛嚟飛去噶嘛，亦都唔會喺都市之間做嘛，喺都市之間做就會俾人屌噶嘛。咁我覺得樂他藝其實都類似係咁嘅狀況。嗱，我都承認，咁有啲喺公園度，然之後天黑黑攞住幾支熒光棒揈嚟揈去，打晒節拍咁樣，咁條片都靚嘅，美觀嘅。咁但係如果好似啱啱咁樣喺個會場度見到前面有班人咁樣，咁就真係咪撚啦？我覺得。咁而呢一點啱啱見。即係雖然呢一位即其實兜完咗翻嚟，啱啱呢一位 Twitter 嘅 tweet 會叫咩？係 tweet 所謂係 tweet， 唔係嗰個樓主會叫咩？冇喎，你中文嘅話係推主推主啦咁樣。即係當然呢一位推主佢唔係應該唔係 somebody 啦，唔係話佢指控乜嘢就係錯，但係會俾人眼中睇落係壞行為嘅。咁我諗應該都係無庸置疑噶啦。樂他藝嘅話。咁其實我都想戴翻頭盔，風火輪算係樂他藝咯。唔算嘅，其實應該係點樣講好咧？係但係佢又算唔算 call？我會形容係迷惑行為。OK， 可能呢個咧就有灰色地帶。咁好啦，可能有啲人就會問：喂，阿 CY， 咁你話呢啲動作唔啱，咁咩動作啱先？嗱，咁咧我哋咧就唯有用呢個國際標準咁睇翻日本國際標準，咁啊睇翻官方啦。咁話說咧，官方咧先講 IMA 咧 ，IMA 就搞咁多 live 啦。咁而且佢遊戲亦都係，佢本身個作品就係同 live 有關啦，係咪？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不如睇下官方佢認同咩動作啊，好唔好啊？等一陣先，我而家諗緊呢個版權問題，係所以等一陣先。佢好似遊戲應該冇事啊。我同埋我縮細咗添，理論上係 sense 唔到，同埋我哋 keep 住講應該冇問題嘅。同埋冇音樂啦，冇音樂就最安全嘅。冇音樂。咁好啦，咁因為咧，我就諗緊出唔出聲，最主要係。咁可以出到細聲。都冇。試下啦。因為唔出成首應該就冇問題。咁IMA 出好多遊戲啦。咁佢最近有一啲遊戲都有收錄到一啲 fans 嘅行為喎，係咪？咁既然佢隻 game 如果收錄咗嗰個 fans 行為，咁我哋就可以理解成官方係承認同埋允許嗰種動作啦。我哋可唔可以咁理解？佢唔係收錄 fans 行為，佢係將 fans 嘅行為，咁佢自己做咗一套出嚟，跟住俾大家睇。係啦，咁俾大家投入。即係佢唔係影咗人哋啲動作，而係佢
我唔知佢點樣得嚟，但係佢自己可能自己有個，或者佢自己整一次啦，或者佢要揾 staff 做一次。咁好啦，咁既然喺隻 game 度揾佢呢啲動作出現，咁就理論上都係官方話佢啲動作出現啦。咁我哋去片啦。咁啊，呢隻係咩遊戲話？呢隻係呢個 Idolmaster Cinderella Girls 嘅呢個 VR， 即係全寫呢個 Viewing Revolution。簡單 VR 就即係 VR 啦。簡單啲嚟講咧，就係俾你戴個眼鏡啦，咁可以揸兩碌棍啦，係啦。唔知 CY 有冇啦，係。唔知 CY 有冇見過啦，係啦。我冇玩過 VR。有冇見過人？有冇見過嚿嘢啦？有啲 PSVR 啦。係。咁咧？咁咧？撈緊嚟㗎。唔係撈緊，個問題係我想前提一樣嘢。點解條友咧個 player 咧會揈得好怪嘅？就唔好理條友啦。係啦，因為揈嗰條友咧好明顯係冇買碌棍嘅。哦。所以佢係用手掣嚟揈緊嘅，係啦。所以佢係唔跟場其他人。同埋我哋重點都唔係嗰條友，重點係隻遊戲。係其他場嘅人，係啦。所以，咦，其實有冇聲㗎？我又聽唔到啦。唔緊，我刪咗。係啦，咁即係呢個遊戲畫面啦，咁啊見到都有好多其他模擬 fans 啦，係咪？好啦，咁佢呢個動作應該叫咩咧？佢好似好簡單純粹又，哇，仲有轉圈喎，原來，同埋有狼人喎，係咪啊？唔係正常咧，嘅睇你要逐樣介紹。我費事一次過，因為佢好多嘅呢首歌，好多 call 嘅。咁我哋逐樣嚟，定係播晒先咧？最簡一係播半首先。我刪我支咪啊！你唔好諗住攞4支筆答啦！呢個唔係丁公啊？呢個唔係。唔係啊！都話我唔識認聲優，我會俾人打死㗎。咁其實係邊個？頭先個係黑唔係你支咪好似咪開咗。OK。其實 I 媽嘅歌嘢識講係 Ray。OK 啦，睇嚟都好似啲動作都好似開始重複啦，係咪？係咪唔捨得停啊？你唔係。OK， 好，首先我哋問翻啲嘢先。首先咁樣即係咩意思啊？因為 IMAX 嘅棍咧係好方便嘅，係佢淨係出一隻色，就唔係出嗰支大棍咁嘅。即係冇得變色嘅。呢啲就係所謂嘅 King Blade 啦，係啦，呢個 size 嘅就叫 King Blade 啦。點解豬嚟嘅？因為呢支係周期西版，係所以係會場版嚟。咁呢支嘢咧就叫 King Blade 啦。咁理論上佢係13色嘅，係啦，個掣咧就喺盒底嘅，係啦。俾你試下見到有2粒掣嘅，冇着燈，係啦，冇入電嘅。咁啊，算啦。係啦，咁咧 IMAX 嘅棍咧就係單色嘅，一支支。咁咧就因為好幼過嗰支嘢啦，所以就俾你通常夾喺手指用嘅。嚇，咁啲人咧通常咧就唔會再。我都原來咁係基本嘅，就唔會舉一支。咁當然有人舉一支啦，咁都好正常嘅。咁但係我所知，咁每個角色有唔同嘅代表色，咁但係大家都係橙色，即係話今次呢首歌係橙色，咁就夾住6支橙色咯喎。睇你喜好啦，你可以舉翻嗰個角色嘅顏色都。咪例如台上好似有5個人，可唔可以5種顏色咧？都得嘅。係咁。OK。咁當然如果你淨係中意一個人，你都可以淨係舉一隻色，咁就奇怪啲。咁最後呢種動作有冇稱呼啊？冇㗎。咁就叫 Wolverine。咩？就咁夾支棍啫嘛，冇稱呼。唔好諗到咁。咁 CY 就決定稱之為 Wolverine 啦。OK。Wolverine。好啦，跟住就講 call 最基本，其實得幾種嘅啫，一句講晒就得女拍啦。所謂女拍就即係喺邊個女啊？女人啦。內裏面個女係。咁咧理論上咧，就嗰個拍數咧，就簡單地講就係正常首歌就1、2、3、4拍噶嘛。咁你就2拍同4拍嗌。1、2、3、4。係啦，咁呢個就係正常嘅上下動作，所謂就叫做女拍。係咁因為下先跟住上啦，咁就 high high。活咧就俾你我數俾大家聽嘅啫，活就唔嗌嘅。咁去到就活出聲，咁啊變奇聲啦。對，唔係咁又冇咁誇張。咁正常咁呢個就女拍啦。咁正常。咁之後咧，阿CY又講到轉圈啊嘛。係啊，咁聽唔聽到？要咁樣轉嘅。
哦，手腕嘅啫，或者轉少少，總之唔好阻到人啊。哦，即係前臂都 OK 嘅。係啦。得啦，有不停有啊粟米補充嘅。係，大家文字補充啊，等粟米啦。係啦。咁樣。咁咧？粟米而家又做乜嘢㗎？又話講緊功課咯。不過算啦，既然佢有份，佢有心幫節目。係咯，好啦，咁呢個動作點？有冇聽過把聲？有冇聽過聲係點？即係啱首歌嗰時，我冇留意啊。嗰時係咩節奏，或者咩狀況？未到。Motion。聽唔聽到係咩聲？其實。係啦，咁咧啲係本身首歌有嘅，唔係啲觀眾嘅。係啦，正常嘅 chorus 咧，通常會加呼呼啦，即係你聽到就呼呼啦。係。或者跟住最常加嘅咧就係你頭先做嗰個轉圈，咁咧係其實叫呼哇呼哇嘅。係。同我哋以前節目用嘅 BGM 一樣啊。係，咁咧通常咧就轉一下就呼哇呼哇。咁如果佢呢度頭先就係係咪2下咧？我唔記得。係，總之就係好似2下。係啦。咁咧頭先仲有呢個 happy 同埋 emotion 咧，唔知 CY 聽唔聽到啦？係大家都有跟嗌嘅。係。因為首歌本身有嘅。OK。就唔係唱，就係後面和音，係咪又唔算嘅？係啊，總之係咯，嗰啲啦，大家。係啦。OK。咁即係調翻轉頭創。可能作曲者創作嗰時，其實都係預咗呢啲位留翻俾大家玩呢啲嘢，係咪嘅？有人即我一開始就冇嘅，但係大家咧好醒水咁自己加，就覺得呢個位就啱啦咁樣。係啦，同埋就可以 fit 落去啦。同埋某程度上，所謂偶像歌曲係有一定制式嘅，即係唔會話你知有啲歌就冇制式可跟嘅，即係唔會 A B 跟住 C 跟住 B 噶嘛。有啲係啊。咁理論上 A B 咁你有副歌就可以加或者啱位就會落㗎啦嘛。咁理論上你只要唔太偏離個形式咧，個 call 其實好正常咁加。咁如果亂咁附啊，咪俾人打㗎。係啊。咁例如有咩地方唔可以附啊咧？正常係入到副歌同埋點樣形容？點樣可唔可以咧？即係每首歌都有佢要嗰個位。嗱，咁我相反問啦，可唔可以乜撚嘢歌都揾個地方落附啊咧？呢個就係一直都爭議嘅地方啦。因為攞翻我最熟嘅歌嚟講啊，殘酷電視啲行動光，你可唔可以揾到位出嚟附啊咧？我哋最誇張，我哋朋友之間傾係最誇張，係連生日歌同埋愛情陷阱都會可以加到 call 落去。這陷阱偏我遇上，係啊。點樣嚟啊？這陷阱之後呼呼咯，我哋嗰陣時有。這陷阱，偏我遇上，咁可唔可以附啊？唔加㗎。偏我遇上唔得。之後嘢有是但啦，唔好嚟啦。總之，最主要係順耳嘅啫。哦。應該咁講，咁呢個係我哋自己為咗玩嘅啫，呢個唔使在意，亦都唔好喺校長唱歌嗰時玩，好大聲。係啦，咁好啦，咁啱啱呢一 part 嘅動作好似都講晒啦，係咪？其實係得呢啲嘅啫，因為正常就 A、B 咁去啦。我都走唔出呢幾個範疇嘅。咁當然仲有啲就係唔知小友有冇聽過啊？就叫警報啦，咁就係警報。係啦，唔係，仲有一樣嘢叫 PPPH， 係啦。係。有冇聽過 PPPH 先？PPAP 我識。未到添。咁呢啲啊，呢啲又點啊？冇，呢啲齋純揈棒啫。我純粹揈嘅，冇意義嘅。呢啲就係 PPH 啦。係。所謂嘅五嗨就係 PPPH。咁咧，點解會用五咧？首先 PPPH 咧呢4個字點解咧？就係叫拍嗨嘅，就係簡稱嚟嘅。其實你係咪唔知咧？CY 已經笑我 PK 啦，而家所謂嘅拍咧，即係拍手咁解啦。咁咧，以前嘅 PPH 咧就係正常係之後 high 嘅。係呢度4要做咩動作㗎？正常係左之後又跟住 high。個問題係咧，因為咁我到時攞住棒啊。因為大部分係啦，正常咁大部分嘅人咧都係兩手揸棒㗎嘛，咁係拍唔到㗎嘛。係。所以最後就演變咗，就唔知幾時演變啦，我唔清楚。哦，原來演變過嘅，就變咗做五嗨啊！
其實冇乜動作可言嘅，因為大家都睇唔到噶啦，唔緊要。你一耷低就睇唔到噶啦。OK。係啊，其實。咁即係最後都個嘢 high 嘅。係啦。咁但係點解佢啱啱係high？都話佢用 controller 控緊咯。哦，OK。佢用緊 joystick 撳緊嘅隻手，你唔使理佢。哦，OK。你隔離啦。OK。好。嗱，理論上咧，啲 PPH 咧係講緊入副歌之前嗰段醞釀期。係。通常就會用嘅。阿 CY 理唔理解到我講啲咩？之前咧。係。我啲運動功力我最熟嘅一首歌嚟。係。OK， 醞釀嗰陣時。應該，如果你因為愛情陷阱係我墮入情網之前。係明唔明 ？OK， 即係未入副歌啊嘛。嗰段時間啊嘛，有一段音樂噶嘛，通常又會低沉啲或者起承即係係啦。咁就通常嗰個位會入 PPH 嘅。OK。但係入 PPH 咧，之前有一樣嘢咧，又會叫做警報嘅喎。仲有前置動作係點警報咧？咁咧，就叫就係high hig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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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點動作嚇？都係其實理論上咧，大部分即係所有動作咧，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只要聽到 high 咧，就揈一下。high 係啊，跟住嗰下兩下咧都係長。high hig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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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 hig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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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之後入 PPH。哦 hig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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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啦。因為咁講，你聽最聽到人哋講啲6下之後嗰下咧，90%都係 PPH 嚟㗎啦。OK。又或者係啲奇怪嘅 melody 係啦。係。好。使唔使播一次俾 CY 你玩下？好，咁樣聽完之後，再聽一次應該就有所領。或者係詞入冇所謂嘅時候，成日都想講。OK。但係啱啱睇落真係，如果唔齊就好大鑊㗎，其實會好突壓㗎。雖然咁多人可能會掩蓋咗你。係啦。呢個你唔識㗎，正常係唔識。呢度符啊，好啊。咁啊係喎，其實好多人都係亂鳩嚟㗎嘛。上一題啦，如果聽到射咯咧，就算呼巴又好，警報又好，即係頭先講嘅 high high high，即係2下 high 4下 high，講下都好。前面咧，如果有人我叫多嘴啦，咁或者好心啦，佢會前面加射咯嘅。但係問題咧，我自己因為我唔識入個射咯位咧，係啦，所以我係唔會入嘅。即係可能有啲人覺得自己想帶頭，係啦，咁可以，但係帶得啱唔啱就睇下佢啦，咁樣就 OK。講到有少少危險，都係盡量唔好喺播歌嗰時講嘢，因為到時要瞄咧，咁啊變咗乜嘢都冇。唔緊要，依家出面冇啊，我係呢個位播緊。哦，真係原來聽眾聽唔到嘅。應該聽到喺個咪度收到啲，但係就咁聽眾就唔可以同我一齊咁 high 啊。係啊，單成係啦，咁係啦，最主要係嗱咁其實播咁耐，想講乜嘢咧？就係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咁佢嘅 game 都收錄呢啲動作，咁應該係佢承認呢啲動作啦，佢容許呢啲動作係咪？同埋應該問阿 CY 頭先睇見到有咩動作先？即係最有嗰啲離唔開呢個範圍裡面嘅喐動咯。係啊，呢個就係正常。咁就相比嗰啲，咁樣又唔知，咁樣就爭好遠啦，係咪？我覺得 CY 頭先嗰段俾人錄做 GIF 之後掉上 Telegram。應該唔會嘅，應該唔會。我咁樣講完就會有人做噶啦，信我。冇出降晒，冇出。不過呢度都唔係咩場面嚟嘅。咁 OK 嗱咁即係至少離唔開嗰個範圍，咁樣即係都算係一個坐喺度嘅範圍咯。咁樣其實就企喺度做嘅，咁因為全世界都企喺度嘅。唔會坐。唔係咁，唔離開座位嘅範圍。咁係啦，咁樣呢個做法，我就會覺得呢個可以成為一個俾大家參考。咁因為咁講咧，如果 CY 第一次去啦，你遇到呢啲行為，你覺得會點？你覺唔覺得反感啊，或者成？唔係，其實呢個我啊特賴嚟嘅，因為唔係如果啫 ，what if 即係或者你俾人拉去或者工作需要，你去到我覺得 OK 嘅，我覺得 OK 嘅。例如咁同我卡記比咧，佢唔會打到我。咁如果我卡記喺你隔離做咧，咁我應該會推開佢嘅。因為喂呢個就係因為呢個真係唔使爭論啊嘛，你冇理由整唔到人噶嘛，我睇下。係。所以就係咁啦，咁唔係因為其實播條片就係講緊唔撚使講咁多嘢，可能有啲人就會賴，喂
其實官方都冇一本街 book 去話俾我知邊啲動作可以做，邊啲唔可以做。雖然我都聽蘇米講話有啲演唱會甚至係會，例如禁止大棒，禁止離開個位，或者禁止騷擾人。不過其實啲廢話係禁止騷擾人，即係但係例如佢冇明文規定可唔可以烏夫邊啦，佢冇明文規定可唔可以咩 PPA 唔係 PPPH 啦。但係我覺得呢隻 game 可以當咗一種次等嘅參考，就係呢隻 game 官方出噶嘛。咁官方俾呢啲行為出現喺呢隻 game 度，咁應該都算係俾啲行為出現喺 live 度咯。咁所以我覺得大家係冇藉口再講，喂，官方冇指引，咁所以我就理解成乜都得。咁呢句嘢係講唔通嘅。你要指引咧，我覺得你去玩佢啲遊戲，你去睇佢嘅作品，佢嘅作品裏面有嗰樣行為，咁理論上係佢默許呢種行為，咁你咪做咯。咁但係如果佢嘅 game 冇嘅，咁你又要做嘅，咁咪即係你自己想特立獨行啫，係咪？嗱，呢個係其實最主要講緊所謂嘅迷畫世自己嘅，應該佢哋自己做呢個行為嘅。咁好啦，因為都會有啲人講到一句就係，喂，我入場去睇演唱會，咁我要 high 噶嘛，係咪？咁你咁講冇人可以話鳩你嘅，咁即係調翻轉頭條命係你嘅，你中意跳樓都冇人理你，係咪？咁但係又或者你可能真係樂壇藝得嚟又好克制，又硬係掂唔到人吹咩咁樣，我練過，可能你會咁諗。咁但係都係嗰句，好簡單一句，你都要諗翻，你會唔會影響到業界？你真係喜歡嗰樣嘢嘅話，你永遠都唔係會貪一時之快去做一啲傷害呢件事嘅行為。突顯自己嘅行為，我成日都覺得好自我中心呢樣嘢。其實只係單純講，你做呢啲其他行為都只係想突出自己啫嘛。所以就係話點解我對啱啱會答，即係唔係好答得出包子嗰個問題，就係我就係咁樣睇嘅。我覺得去睇演唱會咧，我係睇佢表演，所以我其實好唔投入嘅，因為我中意聽靚歌。我甚至連嗰啲人一齊唱我都唔喜歡，我心諗我聽你唱，唔係聽我哋唱啊嘛。咁當然演出者都可能覺得，喂，我想 high 啲，大家一齊 happy， 可能佢會咁諗，但係其實我一向即係我係理解唔到嗰種樂趣，我理解唔到我自己 high 嗰種樂趣，但係我只會理解我聽好歌嘅樂趣。咁所以我都希望大家，當然你都可以 high， 調翻轉頭，我真係熱淚，我真係異類，太過唔熱情咁樣啦，可能係咁樣啦。咁但係熱情之餘，記住唔好搞彎件事先係最緊要。咁可能暫時都未有，但係如果有人我覺得你知啦，你講呢樣嘢係針對某樣嘢，所以但係我覺得你唔知啊，定唔知粟米講平時講開你知啦，但係講嚟聽下，我唔係太理解。首先咧，頭先講緊啦，Cinderella Girls 入面咧，阿大橋彩香咧佢自己有個人演出啦，咁咧。喺某一次上個月恐嚇演出咧，就唔係就係唱緊嗰陣時咧，俾人攞支 UO 掉上台。我啱啱冇講禁止帶 UO 啊，好似係咪？事後結局 come out 個結果出嚟，就係以後嗰個大橋彩香嗰間公司嘅 live 就唔俾揈棒啦，揈都唔俾揈，係但係帶咧，帶都唔俾。咁你都唔俾舉，唔俾揈，咁咁啊之後所以動作都唔做得啦。係啦，咁。即係有人掉咗，咁就 come out 咗，大家都冇得玩啦。即係唔好話玩唔玩啦，大家冇。我就埋事例添啊！屌咁仲講條撚咩？係，我覺得 CY 真係唔知。我想先問一句先。本來你覺得或者冇得咁講嘅，你覺得啫純粹掟棒有冇呢個傳統啊？冇，肯定冇。咁你覺得佢係甩手定係真係想掟棒？係因為係掉得好，因為當日嘅報告係掉得好準嘅。真係明掉嘅，係啦，所以應該係明掉，同埋好似嗰條友俾人出禁咗嘅。OK，係啦，咁我仲諗住諗下會唔會有機會錯手，因為可能不過又啱咁錯手都冇理由飛到咁準嘅，掟中一個人就喺台上。係講緊掟中先係問題，係啦，咁所以就係喂咁，仲要唔止一支先係問題。係啦，咁所以即係掟中偶像就再誇張啲啦，但係你一個咁樣。打到佢流下鼻血咁樣咁我諗件事都唔好啦，係咪？咁同埋某程度上有陣時某啲所謂嘅 fans 俾人抹黑醜化，你都要諗翻係咪有原因喺度啊嘛？係咪就係你真係做得太多嘢？即係例如依家香港人都成日因為有啲人炒出國際，香港人都俾人一國
唔係一國唔係一國一quota 喎，一國一 quota 喎。一國兩制一 quality。啊，一國兩制一 quota 咁樣咁。quality。咁你都要諗下邊啲人去拆出國際，咁樣然之後搞到我哋香港要咩人成？變咗一國兩制一 quota。咁與此同時就係 quality。係一 quality 屌唔話一次撚咗 quality 咁與此同時屌呢個可能會拆出英國咁樣，拆出美國咁。屌，唔係咁與此同時，可能你哋偶像作品 fans 都要諗翻，會唔會拆到出新聞，然之後搞到大家一班 fans 唔知咩 quality 咁樣咯。即係我冇講錯啊嘛，唔知。冇一班 fans 可能咩 IMA fans。IMA quality 咁樣，我唔知啦，咁樣鳩作佢嘅嘢啦。應該話大家有咩身份就做翻啱身份嘅嘢啦。係啦，咁所以大家就記清楚啦。咁但係雖然我咧就其實門外漢嚟嘅咁樣咁啊。之後有咩環節啊？咁啊咩啊？之後有咩環節？之後就係 PAD 嘅時間。咁好啦，咁今節時間差唔多啦，咁啊。咁啱啱好1個鐘啦。係啦，咁啊，但係我就發覺啱啱好似唔記得講咧。你講到關於咩 CY 唔選咧？咁我突然間想講一句，就係咧，我想講翻咧。CY 點睇 CY 唔算啊？唔係我其實冇乜睇法嘅。哦，即係冇乜睇法。我意思係我想突然間想講翻咧，其實我會叫 CY 唔係因為我想同呢個 CY 有咩關係，純粹係因為行不改名，坐不改姓嘅。我諗唔到點樣去改啲名，我諗唔到改嗰啲乜鬼嘢，可能咩緋村劍心 C 咁樣，我諗唔到呢啲名，所以我先會叫 CY，因為我本來真係叫 CY 嘅，其實咁樣，所以我先會叫 CY。咁我趁呢個機會鄭重提一提啦，因為可能他朝一日 CY 唔選，而我仲繼續做緊節目嗰陣時，可能啲人會奇怪啊，點解呢條友會叫 CY？其實我本來叫 CY 並唔係因為689而叫 CY，純粹因為我本人就叫 CY 咁解。好啦，你咁樣澄清都有。啱啱粟米提，咪因為其實與此同時我都諗緊就係，即係正如我開個節目叫 CY 中戰，就係諗住玩即係食呢個 get 就係咯，我知中戰啊嘛。咁但係點知中戰原來我以為中戰至少有排拆到9月，點知佢去到後來交力衰退咁樣，變咗到依家可能同人講 CY 中戰，可能啲人已經唔諗明嗰個意思來自邊度。咁所以我要喺度借個機會提一提。話說粟米提到話堅持先企硬好啦，咁所以我先話其實冇嘢好堅持，即係粟米話某啲行為我有權做咁樣，可能有啲人會咁樣講啦，係咪？我就係想講，唔好講話你有唔有權，我都話啦，你真係好撚簡單，冇人可以話到頭，你冇人夠膽出嚟做大佬嘅話，睇官方頭，官方點樣睇佢頭咧？佢啲 game 啱啱都講咗，佢啲 game 有乜嘢，咁咪就係容許乜嘢咯？佢啲 game 冇乜嘢，咁咪唔好做乜嘢咯？嗱，你唔好同我講咩隻 game 冇飲水，你唔飲水咩？你唔好同我講呢啲啊！咪即係所以就係依家好多人都會攞佢出嚟，你都唔係大佬，你扮咩啫？依家做唔做得咩？你話事咩 ？OK， 唔係我話事，官方話事，唔好意思，係咪？我冇講錯啊嘛，應該啱，冇錯。咁所以就係我再講一次，你係要跟嘅。唔好撚跟咩句跟乜撚嘢，唔知邊撚個又唔知幾多年資歷啦，唔知咩 IMA 嗰啲叫咩啊？你點解要攞 IMA 嚟講？雖然都係嘅。嗰叫咩話？估參咁咩幾多年估參咁樣？我理撚得估乜撚嘢參？官方先係重要嘛，係咪？咁樣官方唔撚搞 live，你都冇撚得睇啦，係咪？我一句講晒啦，其實所謂啲咩乜鬼規則或者咩用常識諗嘅啫。咁你用翻常識諗，有咩影響到人或者？即係如果下次做節目送埋喺度，我喺度，即係唔係？等佢屌唔屌鳩我？唔係，即係應該咁講，法律都係因為常理嘅規則而定嘅啫。咁所有規則都係咁樣定嘅啫。你唔合理嘅規則就有人反對或者成，咁到時先爭論啦，係咪先？咁你有咩唔做得，用自己個腦諗下啦。好啦，咁呢啲時間差唔多，我哋大概。你係開心活動定點啊？開心活動，我哋3.9翻嚟啦。好啦，我哋3.9翻嚟 PAD 用 FGO 嘅時間。